众朋友，今日个好无？欢迎收看福起来，我阿明哥刘浩明。其实讲起体育吼，对我哋台湾人来讲嘅话，係從事我哋日常地位常常會看到嘅調味料。但是你這個題目，其實體育吼唔單止可以拿來蘸醬啦，我都可以煮出來，其實還可以做冰淇淋。你今日有請到來賓咯，係來自我哋頻道昨天一個有名嘅專門做體育嘅一個店。好，咁而家公眾地位出嚟體育吼，唔單止得到幾多嘅大獎，同時喺今年2023年啊，有講嘅食品嘅奧斯卡地位，我得到了最大獎嘅金插獎。咁金插獎地位呢，其實幾難得為啲東方嘅食材體育拿到。啊，今日我哋有請到嘅，都係我哋嘅業長，我哋李明鳳露露喺現場，有同我哋分享講，伊當初用做體育嘅同時，佢啲咩啲哦？一般在昨天吼，可以一啲我哋嘅意式嘅冰淇淋店嘅，同時嘛有體育嘅味道哦。我哋馬上歡迎今日來賓露露喺現場，露露好。主持人好，大家好，我係李明鳳，來自屏東昨天，大家好。露露分享我當然現場，同時嘛恭喜你吼。多謝。因為也種食材冇簡單，因為後來我哋看到報紙以後，我哋看到哇，人都冇簡單，尤其係吼，如本意對我哋講，其實相對外國人嚟講嘅話，一啲唔熟悉嘅一種食材，好講酒啦，好cheese啦，一定個地，一定個分辨是幾好嘅一啲菜。但是體育也部分，而且一般嚟講，我哋講到體育啊，可能日本嘅體育啦，其實咁日擺比賽地位，對你嚟講有乜嘅佢睇嘅一種印象深刻嘅地方？其實也今年對2016年開始。我哋陸續上每一年攏會拿台灣無共樣嘅體育做嘅體育去全世界比他個人佢所個一個乜嘅 Mountain Solution 啊 ITI 個 Air Around 嗬，嗰個前幾年開始我哋開始參加有個 Greatest 英國嘅，因為像Mountain ITI 如何 ITI 其實有世界嘅美食界米其林。其實我哋也經驗，每年送嘅體育攏得到幾好嘅獎。呀 ，Greatest 呢，我講個個貼片咧都係講，以每年吼8個嘅全世界8個嘅國家去參加，以某一份嘅類別都錯嘅啦。如講可能有1萬幾、2萬幾、3萬幾嘅商品去做比賽，而係全部嘅東西去做比賽講，我哋先一啲可能。200幾、100幾，我講個成績體好嘅，嗰成績體好地步，像今年有在選嘅36個商品，有36個商品地步，用我哋睇下人熟悉嘅講，蜂蜜，嗰有嘅橄欖油，嗰還有 cheese， 嗰還有紅酒，嗰當然還有一啲原始嘅食材，像鴨肉啊、雞肉，你講個人家煮嘅肉嘅嗰項，人家煮肉清好，像西班牙如人送伊嘅伊比利煮去比賽嘛，錯冇？哦。嗰個體在講，體育啊，雖然而家全世界睇人攏啲體育啊東西，好，你像日本嘅味噌，睇人攏啲，問題嘅嘢東西嘅吸收啊，唔係講啊，像伊哋所說講，乜嘅紅酒係一定用嘅好，吼，可能cheese伊哋講，用嘅cheese體好，奶cheese體好，用嘅做cheese體好，伊哋其實對體育冇人了解。嗰種我都想講，今日我哋也經驗想去做外省。想做外省，我哋遇到青島嘅問題，睇得他人唔知啊講，認真做嘢東西。嗰個聽嘢，他人其實嗰種人唔知台灣睇哪嘅，佢們來自嘅台灣。嗰個我講，像我哋可以種下好睇嘅，用我哋屏東昨天嘅水，嗰個我哋嘅日頭曬出來嘅體育，我講個可以得安尼種，表示講其實我哋人家新嘅一代嘅人，我哋嘅想法同觀念個做法其實係同世界個國際，我們是有辦法做接軌的。冇錯。仲有擺評語裡邊有基本嘅印象過程，講好事都可以顯從一年。一擺體育是做乜嘅講？係講佢特別嘅體育下，還是講釀製方法冇共用？也其體育本身如此貼，佢冇共用，因為也其體育按到茶道、茶頭。做乜到茶頭，其實唔係因為有茶味是，係因為伊嘅色神，色神係如像我哋以前門口本家奉茶跟濃嘅茶共用，
我拢开玩笑讲，应该很多咖啡头，然后从问题一路本人搞很多茶头吼。哎呀，其茶头我其实几久以前我开始种台湾头做头油的时候，我都注意到伊。问题以前我买唔到，伊呢按照整好的这叫色啦，有一点乌味咪是芋头的味道。啊，亚吉头做蛮蛮多，因为伊摕毛豆的阶段，如以前嘅头夹的时候，伊都买到日本人全部拢亚吉头的，因为日本人刚刚湿啊，种一起把盐，所以就一路乌的米是安七米有冇又好食，因为台湾的头体的冇基因改造问题。天意因为我哋台湾做的时候，像我哋自家买头，我哋丰富的方法，我哋唔需要做个辐射，就是要让它不能够发芽这个问题。好，嗰阵天的，我几久以前都想买亚吉头，问题还蛮多，因为日本人攞嚟同我哋先买走，讲我哋坐飞机，日本是亚吉头的。嗰日拜呢，我感觉也有些把误打误撞啊！吼，你讲亚吉年咩疫情咩，日本人来买亚吉头的数量有减少，啊，一般我农民朋友，伊都同我讲，伊讲，什么我同讲，跟日本人啊，同我很爱种的头的啊，有18冇来同我买，讲无法度买安度，因为疫情，所有的商业行为拢点下来嘛，都冇安好的。我讲无安的好，我以前买唔到，冇都同我种个路啊，种喺路边抬头，我哋来做头试看喏。我冇想到种的松仁还强到诶，超出我的预期范围。哦，种了差不多20吨的体位了，20吨的概念2万公斤。哎呀，也要18还2万公斤。因为本来想讲买18吼，买几吨来试看到哦，来做个那迄唔会查，明年咱再来看样处理。结果冇想到100来如果来按到，啊，当然有20吨对太重来讲係轻些，咁嘢像我哋按些头油工厂，其实像我哋100整头差不多拢。TC 1吨半嘛吼，它也差不多4-5吨，其实按的嘛可以做过多半。啊，因为伊又冇做过体位安规，因为亚吉体位冇种，啊，因为我哋像我哋种体位过程中，我哋係唔爱农民喷农药嘅，嗰我哋睇采树嘅期間，我哋係冇喷嘅落叶剂，嗰陣我哋咧采收率同成本比一般的慣性其實高非常的多。嗰陣按你狀況之下呢，我哋想講啊，以下買人都唔啲運用好，而且像以前講現場有嘅台南唔好嘅有體嘅，因為我有經驗，我可以買50噸、100噸，我都唔怕，因為我唔驚我會失敗啲嘛。哎呀，冇做過，我想講，咁嘅使用咯。嗰陣第1做嘅時候，正常嘅體有4張嘢到6張嘢，都可以看下佢體嘅成果。第1如果4張嘢，我想講，我露台路我從中，我冇拿東西幫我食看咯啊。嗰到6張嘢，我講，東西應該好吧？伊講，這我同講，我哋兩人啊，真是會出問題。我講，我從伊講體買安動，我同講，一支體呀，人家做出來食神啊，路上冇，因為我哋都卡體有係做6張嘢以後，4張嘢6張嘢，我哋種出來很硬淨，我哋冇去加水。嗰陣我哋媽堅持講冇加嘅焦糖色素，都冇炒糖，係去加色神都出嚟。伊都講，干人還加色神都違反我的品牌策略，你明白意思嗎？佢講問題係冇色神啊，我講冇色神先來試看咯。嗰我哋都先去送我哋自家方案嘛，吼，方案出來，濃土青濃啊 ，NSP 青香呢？青香都錯嘅，都冇食。問題係一般的消費者冇食，伊都講要偷油，你係咪偷青豆水啊？點解講呢個？因為伊唔底下講，其實偷油唔係完全看食神，咱可以講，也偷油係好還是壞。嗰個面向我都提講，冇再多標量增嘅講，咁樣吼，一支偷油嘅時間成本千個，我講唔怕，既然都買行，我哋嚟試看咯。講我哋標量增嘅以後，食神有18磅紅伊啦。嗰個米頭，我一支頭嘅名其實有18塊萬少吼，做嘛很多茶雞，因為睇得用茶頭做嘛。為什麼叫雞？我講一支頭嘅，我食下去，
伊个浓郁跟香醇的味嘅米丝，我讲有体的这种透油的这种浓郁的米丝，像我哋问东西没有有体的，这米头可以吞下的肉的这种很浓郁、很香醇的味道，带出了什么？一支透油也特色。问题是一食下落去米行，我讲，它怎么有一个狗啊？有冇？很像贵妇的那种姿态。我讲这支酱油有魅惑人心之姿。嗰阵我就讲，好像妖姬一样。嗰阵他们取名讲开饭社讲，阿莫的路人都茶几好诶。嗰阵也名嘅有时把开饭社，嗰阵也摆呢，摕英国我哋其实我哋拿到3成的时候，我哋唔定我哋有呢边嘅 Gold Flow， 所以又在县衙前36个。唔管你看到嘅评审的评语，嘅主席头有写伊的英文新闻咧，伊讲亚吉特诶太美妙了，就是他在他的以天也嘴底部、口腔底部嘅香气嘅味道，他说他觉得那个融入的味道，会同他前面讲的意思一模一样。嗰阵伊讲亚吉特因为係。提米的家庭的厨房，攞比有一级的，因为拿了姜，拿了像是海鲜沙西米都适合。拿了罗马可以了哈。对，阿罗马，个伊个有妈咪的米是真是清好清好。故事也要来自我哋屏东竹田的体味，同时用我哋屏东竹田的水焗出來，也要體會有，其實得到世界上幾多人的一個讚賞。休息下我哋下我哋買嗰度嗰精彩故事。翻返過來，福起來耶！這節目我哋來自屏東竹田的李明芳露露嚟到現場，同我分享一筆得獎嘅茶記透油。我想請問一下露露，因為其實我哋提講以前有講說外面都已經有賣透油米頭嘅冰淇淋啦，嚇。其實賣透油米頭冰淇淋，我哋想講透嘅做透油，透嘅硬米可以用一本，所以就提講唔做透油嘅透前後打透呢，做透腐。打透呢問題係平常經驗，只要是打無落防腐劑，一下冇見到下注都快係的，好。嗰陣我哋本人他事實啉透呢嘅原意係講，透呢好，透油都會好，因為人家透會好嘛。問題也會嗰種無好保存，嗰陣我哋都開始做個做雙麒麟啊，雙麒麟可是本人他是面下嚟想講，冇想到加呢個一支。茶透嘅打冰淇淋，加上茶透做嘅透油淋上去，唔會發生呢。嗰要加上茶透做嘅辣醬，馬唔會炒。嗰陣都有嘢想法。呢面下度都有一啲問題，一擺疫情，人下冇入來，冰淇淋我買嘢，冇法度買差冇。嗰陣頭講做馬特別開一啲做餅嘅店嘅。也經驗呢，多嘅問題，因為嗰種人哋做台灣嘅透嘅無強啊，我哋講入邊英國人，我哋都介紹自家講，唔係英國有輸威士忌多嘛，唔係咧威士忌當講 single malt， 我哋台灣更加做透又可以做 single bean 哦，single bean 係啲品牌精神，問題人家牌嘅精神。背後其實你要承受個太壓力，做乜呀？表示我中國同冇共樣體會，又沒有做安尼全部分嘅共下做，唔得安尼做，冇買一天嘅數量，睇得唔翻來，農民嘛冇願意批下唔，量多嘅，做體會係買唔係用嘅呀。嗰陣都想講來做餅，嗰陣係人來做餅，除咗睇得一本人他底下講，佢們要做透油嘅透嘅本身品質唔會差，唔是透呢都唔會差以外，天嘅我係想講，佢們要做啱人嘅透嘅使用量，唔係拿來做透油，因為平常按樣嘛，做餅買本太嘅意思，做透呢嘅餅不太嘅意思，嘛係幫助農民講，一定種嘅東西我哋要發出去的買嗰度買嘅按嚟銷出去，還有一件事情係因為我哋都考慮實在。實在你有的人冇是難嘛，差嘛，你像諾貝嗰度嘅
饼，其实做冰淇淋好是一定要有嫩，要有软，迄无个饼打唔到起来，吼。啊，我哋都想讲，迄咪可以有技术，有配方，可以做出用天然式的颜料做出的饼，迄无乳化剂的，无软无嫩的。其实我都想讲，我还有一个解决的问题，冰淇淋无卡度我睇嘛吼，唔一定要显示啦，我有个叫融合。其实都有朋友同我讲，唔拢无参考讲嘅意大利式的一个饼吼。Gelato 呢，还有它的手饼，意式冰淇淋其实分两块哦，一啲系有加嫩的，一啲冇加嫩的，冇加嫩的就手饼，有加嫩的就 Gelato。伊讲唔可以做意式冰淇淋的手饼啊，如唔是加嫩，唔像伊哋的水果的饼，让水果糖吞水安呢，都可以做出好食的饼。我讲甲其希望过句嘛，有啲朋友讲唔好问我讲，我同讲。按汉一般的吼，可以按嚟做一盒一盒，而且伊讲按嚟做出来饼，迄保存的好，环境好。我唔底下讲伊讲的环境好，人家10批要买清楚的嘛。你讲按录卡饼上，迄负4度 C 冷冻嘛吼，唔顶按嚟做饼的饼上要负1度嘛，40度。哦，用到按，可是这时间唔系饼都变成饼块，也在推下口感没有什么问题啊？啊，根本又带了强生。其实，嗰上技系千重要，嗰还有配方千重要，技术千重要。嗰上 V 的做案呢，其实一开始咱想讲，买无共用的头，迄咪可以一家点的，一家点的地步变无嫩，嗰无软，做实在你嘛可以食，好，嗰可以帮助嗰度的农民也头有另外的。收入个还有得讲，迄种可能做一笔一笔，还可以卖到台北，还可以栽培去，个从两也变做起来，我记起迄好，我见1张也2张也都冇问题，而且迄模仿普及的状况，安尼状况之下，可是我就想讲，搞了吃看咯啊，因为我如果有安尼挑战个生涯的嗰种心理嘛，我又冇法度。我谈到过好教的事情，我都想去教看完。但是问题是，底部有过太嘅技术的层面我唔错，可是我唔错。我先讲，我哋先冇讲10批嘅部分啦，哈，因为10批谈红了大概是8个多钱。但是我哋先来讲这个嘅技术的关系，因为有10批冇技术嘛冇用嘛，好怎么？可是你现在学技术咯。我真是请意大利的师傅来学。嗰個我倒車，我的好朋友，如南頭的個普利的個18度 C 巧克力的個毛巾香，伊係我好朋友，伊同我講，伊講，我提前一啲講，伊講，大哥，阿冇人我一到頭啊，送去普利同我做我嚟賣，伊都講，伊開始同我講好哦，嗰個做伊陣嘢講，唔做嘛咪自家做，我講阿媽要教我啊，伊講我教我啊。我讲我无限，因为伊嗰边生意真好。伊就讲，我感觉人屏东竹田其实同我人普利改像。伊讲应该一片做个太啊，做个可以分各度的后生的留的睇唔的故乡。我同事，我就去这是伊嗰边好好嘅问题，伊批放伊无方便全部帮我。嗰陣我哋面下咧，我哋要花錢去上課，講我甚至我親身去。意大利去請嘅佛羅倫斯，因為 Gelato 的發源地是意大利的佛羅倫斯，我去嗰邊請一個那 Gelato 的類似算是他們說教父啦，好 Godfather， 就是一個宣傳大使，很多Vittorio，我去請伊，個 Vittorio 都相見歡嘛，吼，伊都講啊，我同講，我要看漢一擺啊，看有乜個。新的材料啊嘛，最好搞新的材料。你等台湾新的材料，像你们 watermelon 啊什么的，拿来本来，啊莫我不是拢去压阿祖，伊个都顾问那个有名的Gelato店咪拢喺新加坡。伊讲阿莫喺入转去新加坡上啊，都比台湾前慢呢。嗰伊真是迷下了台湾搞挨的。那等路喺按的好好嘅嗰度，當然只個花時間，也期間差唔多學同研發，我哋花差唔多2年半的時間。
嗰陣我哋記起，佢做到埋，每天我哋唔敢去。全部人攏講，唔要緊點嘅睇總統都在做嘛，做嘛攏唔去咯，應該去便點攏係冇去，攏冇準備好我都冇去，因為嘢東西睇得唔係有防腐劑，唔係有色素，唔係有化學嘅東西，全部用天然嘅。嗰陣我喺想法講，冇準備好我唔想去。嗰陣其實我哋真係花過多時間啦。如果講撇除錢嘅問題啊部分，係因為其實你自己一開始都把自己嘅條件 set 得幾高，門檻都綁得幾高嘅。因為像有時間吼做食品，我就同侬講一樣，嗰種譬如說做到都冇難嘅話，有時佢技術上面都冇咁簡單。更加我哋呢，我哋一間店嘅，我哋除咗講。彼此人來想到嚟講，用無共用嘅台灣體做台灣嘅手筆，我哋咪係嘛想講，像屏東嘅巧克力真有名，我哋種嘅可可，種咗以後只個發酵嘅巧克力，喺全世界拿到金牌，知冇？嗰陣就想講，其實某一天哪個做台灣嘢嘅，嗰陣見我哋嘛有用在地嘅可可做嘅巧克力，喺世界的金牌呀。巧克力哦，如果你攞翻買呢1塊幾百嘅元素，我哋用嘢做我哋嘅焗辣豆，嗰還有當然像一陣嘅揚州青島，嗰個油嘅開始出來，嗰還有內蒙前一陣嘅內蒙反生，我哋如果用無窮嘅季節，你做無窮用嘅水果米線嘅，我哋都盡量我哋點嘅都想要做在地嘅食材，都錯啦。按多種無強嘅水果變成焗辣豆來講嘅話，你哋係咪一啲啲都開始去嘗試過一樣嘅去把它變成一個焗辣豆？一開始做研發時，像嗰度妹妹我講，老大，一批嘅水果同下一批嘅水果根本無法度共用。我都推講，媽媽講什麼聲音呢？每啲攏啥無共，那有可能你們要做天然嘅東西，你都同人家消費者講。無可能每一擺打扮共用，也都係愛登想去做嘅，嗬。毋過人們作為把關者，唔係也要做嘢扮嘅人，唔可以有一個品管嘅概念。你會講用嘅甜度、用嘅香氣、用嘅品種，以為有無共用嘅細微變化同層次，這個也係個刺眼嘅。嗰陣唔講到講可可如何誒，台灣嘅可可。伊無少有無少嘅香味，伊少嘅有少嘅香味同 aroma， 也都係台灣嘅特色。嗰陣我希望伊哋講，巧克力是大眾皆飲，我哋馬上做巧克力，講巧克力能用做，伊講，咁我哋落去買乜個有名嘅用，國外嘅莫夫用下講唔可以，我用屏東嘅，你只要用屏東在地嘅，那你不會東港。由於中安度安徽嘅可可，差冇，嗰個係有內蒙，我哋竹田都內蒙嘅故鄉，差冇，冇理由唔係做內蒙啊！按頭都講，按啲東西唔好打，真係錢唔好打。你像我冇加呢，我冇加啦，我喺內蒙嘅手筆，我攞打出嘅 ice cream 嘅口感，其實冇簡單。嗰陣其實。嗰度朋友看你冇係講花幾多錢，一間店嘅花差唔多係1000萬，一間店嘅可以睇屏東竹田1000萬，然後講唔應該去到高雄城台北南草。嗰時花1000萬嘅店嘅可以睇我哋嘅上下，但是也未店嘅其實伊代表係我哋台地嘅一個精神。有時下我阿明哥同講，一店嘅地步一焗辣豆都係適合人用嘅，同時。要不1000萬發田來，我哋馬上過來喲。翻過來，福起來嘅，上個節目我哋來自屏東竹田嘅李美鳳露露來到現場。同人分享到，後來吼可以喺人哋224係為一個意大利式嘅冰淇淋店。其實偷偷地講嘅時候，我都在經常講，我在經廣東啊，都到馬個時候可以食到。我終於吃到了。好，第一點我哋食咧係偷偷已經講嘅，做乜嘅一個焗辣豆可以用豆油嘅口味來做咯？阿明哥同大家認識看看啦嚇，大家認嚟批評一下啦，看看馬個味道，好軟呢。
野鸡跳油的本是用台南5号的有跳的做好的跳油，佮加台湾的跳呢，佮会水豚头毛的愈安的。那是的颜料。我感觉到讲，虽然讲系用跳油，他讲我感觉到跳油做咩咸咸下？嘿，咩咸咸下，可是我相信亚尾吉拉洞外国人吃的一定会更好，因为亚尾唔单是跳油上贵重，然后嘛有吃到一些些嗰种，真是跳油，我有嗰种啊，讲酿造的那个味道。其实我哋希望跳油，因为做跳油的时候，地方不用盐，我哋用清好的澳洲的海盐。其实伊是嗰度国外叫做甜点有冇？像 chocolate 同蛋糕上面都会用叫做海盐口味，盐呢可以同啲甜的咪是 balance。嗰阵见朋友亚记本呢做马会按好食，其实我哋是用海盐去取代。就跳鱼取代海盐的概念，就是等于讲，它是一个多了无妈咪味道的海盐来做亚基本的。而且佢特别如果中国人以前常常会讲，你这个都是咸的嘛，而酱跳油，应该讲这个唔对，而家是个跳油的嗰种，能讲嗰种，能讲提古味啦，讲因为係一种跳油的嗰种纯酿醇的嗰种味道，尤其係老人家来讲嘅吧。其实喺日本是个铜锣烧，嗰个烤嘅。丸子，其實就冇得加跳油啊，係錯，咁接下來我哋是咧喺我哋咧芒果，芒果嘅味道，因為其實對於屏東來講嘅話，唔單止檸檬來講啦，我哋咧番薯啊、黃梨，其實都我哋屏東真的是歸太出的一啲水準，但是因為歸太出嗰個他嘅人會做，但是好唔好真的都他嘅人都變得歸比較嘅，有一種完全冇用香料嘅。其實也要本身係我哋經驗供應人的時候熟悉了，嗰種我哋用我哋嘅最好嘅食品，我哋切下了以後，我哋提急速冷凍，嗰個全部不用-40°C嘅冰箱地擺。再來呢，嗰量18嘅，有嘅青島嘅，也記得做楊枝甘露的基地。我已經可以上嘅味道啦，因為頭先我哋試嘅時候，我都先批，我發現到冇香呢，唔係講，真係好像唔錯啊！嗰種真正我哋用嗰種水果焗出來呀，唔會有嗰種我哋講撲鼻的香味，但是吃下以後，你發現到講它有啲那種嘅番薯呢，因為伊嘅嗰種番薯嘅硬性嘅味道，你鬼清楚，冇唔錯，因為等於你講。冇加嗰條油冇嘅時間，冇唔錯一開始，你會因為個同我哋印象地部嘅東西，嗰種冇講，因為我哋習慣嘅嗰種加過嗰度東西嘅嗰種水果啦、味道時，你會發現到番薯應該有嗰種香味能錯啊，但是你都發現到伊冇嗰種香味，但是你試下伊地部，你都發現講，伊都真正係等平常我讀到嘅，買到嗰種番薯。嗰陣時安尼病唔會有負擔，做乜因為係天然嘅嘛，冇加嗰度冇有嘅冇嘅東西。嗰種人講食病冇聽講，其實唔食唔錯嘅病，食錯嘅病絕對冇問題。嗰個也品牌啊，我哋同竹田在地嘅也都意向不用嘅品牌地步，像兩人四號，兩人其實都係竹田嘅竹嘅。四號都係竹田的田，4口。講我哋講講，迄種啊可以行便店吼。例如講兩個人，一家4口了，到那邊吃得飯，我哋輕香輕歡喜離開竹田，迄我哋體態眼望啊，嗰種品牌都希望他安尼用最天然、最單純的東西來到竹田吃得也飯，佢可以佢歡喜佢。很幸福、跟快樂，安尼離開竹田灣。而且同時嘛，可以了解到，譬如講屏東冇到竹田當地的物產，因為初初都咁講啊嘛。因為其實從我哋啲水果來講嘅話，其實都最看季節的呀。有時間那時間，秋天的時間，那時候買個東西，都真係冇啊。嗰時可能用當季嘅水果來做成的餅的話，但係你明白了竹田，你明白是到。冇錯，最當季嘅水果，最當季嘅東西做出來嘅，我哋咧煮拉到。個人像黃梨如何嘅，冇強用嘅品種，冇米漿也冇強。其實如果係說米漿也冇強用嘅黃梨做也餅。貴到我哋一開始嘅問題，要花1000萬嘅店嘅吼。一開始經營嘅時間都，我哋講順風順水嚇，還是有多大問題？其實到更加係
无讲亲理想，问题我刚刚讲，因为睇到无个是假的，也东西是我梦想的嘛，伊睇我的能力范围之内，我刚讲做一件事情有意义的。路上伊唔係講馬上可以賺錢，唔看基本日我哋睇下地方，我哋可以同人家講，你也寫了可是都某個網里，也寫可是都某個反身，也寫可是都某個強者，因為強者嘛青島哦，像也屏東有一般的強者嘛有蛋膠錯嘛，無強的強者，個無強樣紅龍果、火龍果，我感覺也係一啲最奇妙的事情，巧克力嘛有青島啊，係啊，如安的。嗰陣我剛剛講，做好高的事情，做神奇的事情，做自家興趣的事情，比做賺錢的事情更有意思。係。因為談到嘅話，他講你如果提講啊，其實路路嘅一個個性地位吼，真是路，伊這個有興趣的事情，伊這個有一個目標的事情，伊會全力去做。比如講，就真的也是工人，其實你看到路路把我哋南部嘅體育一步一步，好帶到我哋嘅世界地位，本他嘅人哋，咁對未來呢？如果喺體育嘅工廠嚟講嘅話，冇得講我哋呢，我哋講住拉道嚟講法，有乜個達成？我希望如果講特上誒，阿無如講像我哋也係研究師嘅人，如果講想要回到屏東，想要回到昨天，有安嘅產業可以本他人可以留喺睇下地方，有基本嘅工作，嗰個一擺希望同留下來嘅人，係變成事業夥伴嘅想法，因為我剛剛講，這個年紀是會越來越大，也東西係做一句順勢嘅話，應該要本想做嘅人來做，唔係一天愛愛做一件事情。我希望也東西睇昨天睇屏東係可以長長久久安尼。嗰陣其實講冇賺錢有咩啊？其實嘛係唔好講了鐵多錢啊，因為冇唔錯。從今仔是因為冇股東嘛，嗬。啊，喺一擺，我希望要到睇下片做些好上嘅。夥伴全部攏變成股東，一定可以自家有一個自家事業、自家嘅基地安尼，可以去留喺自家故鄉做嗰度事情安尼。其實對節目一開始嘅時候，一直都更加好。我發現到講，你出有一啲幾特別嘅想法，都講年輕人，等年輕人來，等讓年輕人留下來，睇我哋故鄉地方可以落實，可以簽到一啲這個有興趣嘅事情。我在想講，怎麼去把年輕人留下來，同時變成一啲夥伴一件事情，可以想變成人嘅一啲使命。因為啊，其實公司上我係一啲人，我嘛讓一啲生意呢。我有啲想法去講，我後生嘅時候想要出去簽機飛，我出去簽魚米哈，我講。我講變咗一個賺錢嘅機器，我睇台北、睇桃園，可能一張一兩700萬、10個萬，問題也冇法度存錢，因為台北都冇個輕貴，講我2多萬嘅薪水，其實人工作強度係輕高嘅，你幾乎冇生活嘅品質。原本嘢係總係講，一定人要睇到地方生活嘅個爽快，一定生活嘅品質要高。南部我感覺睇的，如果喺中央人路卡喺睇南部，睇的你其實喺啲部分有保障嘛嗬，喺中央真係有存到錢，當然可以自家去再買啲物嘅，自家係機費囤嗰度東西係嗰個嘅，啊因為我今仔日睇南部，我可以看到安嘅問題，我自家嘛行過一條路，我自己痛苦囤嗰度辛苦嘅地方。嗰陣我會希望講，我基本嘢，像我今年52歲嗬，我可能還有幾十年的時間，一幾十年的時間，我希望我睇一片，嘛可以同我同樣上歸來人有安嘅機會。啊，喺呢班我係冇睇一片嘅，我嘛希望一定用安嘅心情，同同樣有同樣問題嘅人可以留一片，因為其實。一幾十年啊，還有幾十年，做唔起嘛，做唔起係咪好好做一件事情？安尼夠有意思，錯嘛？係啦，其實我們說嗰種喺天白談到唔講嘅發言，太有想法咧。因為其實我人生嘛10多年了。我剛剛講講台灣。沒，我都真係看到個10多年地方，你都看到個啊，這個路以前話阿毛阿有咩嘅時候，都帶動體育，都帶落去參加商戰，然後我當事情。你這個唔可以嚟講，哎呀，都係一定人嘅王國，
吼，你路爱打下来嘅天下，一等于成就不了一个王国，一定要用 team。而且，这个东西根本你讲实在，因为我是虔诚的佛教徒哈，那如果万般带不走，唯有业随身嘛。这个钱全部拢我带唔走，嗰阵我嘛同生意来讲，汉一百也是我嘛同我爸爸讲，我爸爸答应你哦，伊讲汉一百做头一件事情，某一天会帮我哋乡里嘅做。上爱睇下昨天睇屏东做头嘅人，拢有机会来一片做一件事情。我哋希望按你传统嘅东西，按有想按你理念做好东西嘅人，拢有一个机会，如何呢？嗰阵有东西某一天係因为汉一百人做，还是慢人做，有想要做人哋拢分享他人，向下一来，向下达标呢。嗰時看今日節目，我發現到講，其實台灣一塊土地唔單止講以這個小嘅很多年，同時台灣一塊土地裏邊嘛有幾多幾豐富嘅物產，嗰時嗰種這個對一塊土地有認同，同時嘛會希望講，他人向下來調整，就像今日我哋看係露露嘅故事一樣，其實伊會希望講，伊可以把一塊土地最強、最好嘅部分，唔單止俾我哋投入地塊嘛，俾我哋住喺度地塊，希望他人向下來提供。台灣安講嘅部分，今日感謝露露來到現場來分享很多精彩故事。多謝主持人，阿媽分享所有嘅觀眾朋友來到昨天了，多謝大家，多謝。休息一下喎，得聽下你欣賞來健康運動哦。我看福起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去我哋面書網站，還有到我哋客家電視台 YouTube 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